好，而家 Part 3開盒，因為其實今日係有聚會嘅。其實我而家只不過早咗嚟聚會嘅地點，跟住就用呢個時間去拍呢個開卡影片，咁所以咧其實時間都好寶貴，亦都好緊迫。如果大家真係有 Part 3要開，就千祈唔好可以好似我咁樣咧，開到咁暴力。部電話都撞得埋啦。越係心急咧，就越難開啲嘢。非常抱歉啊，嘥咗大家1分鐘時間。好，成功開到出嚟啦！呢個就係 Part 3啊。咁同 Part 1、Part 2有咩分別咧？頭先呢個盒就 Part 2啦，呢個盒就 Part 1啦。咁呢個係粉紅色，呢個寫咗紅色同黃色嘅字嘅，咁所以咧係比較到嘅。雖然佢冇寫特別話呢個係 Part 3，呢個 Part 1，呢個 Part 2，咁但係咧純粹真係憑我哋嗰個嘅認知去分辨佢到底係屬於邊一個嘅復刻嘅次序。好，咁而家開咗呢個先啦。咁呢度有冇卡我想鑑咧？我都要諗一諗先。可能我會想鑑嗰張兔仔美麗同埋呢一個嘅左邊張我想鑑咧。開到出嚟再睇下先。好，首先開出嚟咧，就見到話有個卡盒啦，呢度。咁陣間我都攞埋莫哥拿宇宙篇同米多個盒俾大家去對比一下。跟住呢度有3沓嘢啦。咁呢度有個格里夫卡圖就呢個藍色嘅。咁 Part 1送嗰個咧係啡色嚟嘅。即係呢個嚟㗎，佢係送呢個啡色嚟嘅。咁就咁睇，你以為係一張卡，其實咧係個卡套嚟呢個。Part 1送呢個 ，Part 3送呢個。跟住好，首先我哋開咗呢個召喚師先。好，小心啲，唔好整花張卡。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有啲咩卡係想攞去做鑑定。其實唔係攞去專登做鑑定，而係諗住鑑一張10分，跟住擺喺個英靈櫃度，咁等大家可以參拜下。奇蹟百家啦，咁奇蹟百家係 Part 1、Part 2、Part 3入邊咧，就係復刻過一次嘅啫。驗銅字啦 ，SP 封鎖照。呢兩張中文版咧係升級賽先攞到嘅，但係而家就非常之好啦，喺呢個復刻版度咧就即刻有啦已經。其他咧都係莫哥拿影之章入邊咧比較難抽到嘅卡，咁而家佢復刻埋咧就變咗大家可以真係手上有晒全部卡，咁就去砌卡做。咁珍巴達字就大家都識佢啦，咁我就唔多介紹啦。布鈴鈴咧就係中文版咧800張限定要抽嘅細個，而家就可以大家都有啦。大巴茶 B 我記得都係升級賽攞㗎，不過因為有 A 版，所以 B 版就相對嚟講就冇話特別太貴。呢輪惡魔包好似係買 Coco 送嘅機械波油，就係當年呢個購物區買滿100蚊先送嘅一張。中文版大巴機械大巴茶咧，好似係超珍貴嘅，但喺日版咧，好似係唔使咁貴嘅。
同埋呢張卡都本身難用嘅，要佛或者呢個 Doctor Naoki 先至換到。好，跟住到呢個。呢個做法就千祈唔好啦，因為睇下永遠咧我都會黐到一兩張卡喺度。如果呢一兩張卡咧，我攞去鑑定嘅話咧，而家已經衰咗嘅，已經係。大貝龍咧喺星之章嘅珍貴度咧，其實佢係仲珍貴過真巴達字㗎，即係頭先呢張。因為真巴達字咧喺珍貴度嚟講咧，佢只係中珍貴，但係大貝龍咧係大珍貴。匿埋咗咧，真巴達字一講你就匿埋。喂，出嚟啦，快啲喺度。即係話咧，呢張就係中珍貴，呢張咧係大珍貴，但係實際卡價咧，呢張咧就比呢張咧貴好多倍。好，魔石龍啦，水少女都係啲好好用嘅卡。封印之狐都係中文版得800張先有嘅啫，咁而家佢有呢個復刻版咧就非常之好啊！真係將啲800張嘅卡咧，大家可以還咗個童年心願啦，就可以即刻收集晒。日版天之翼、中文版天之翼有一個爭議點嘅，咁今日條片就唔提啦。嗱，要值得留意嘅聖十字咧。大家可能以為 Part 1咧有堆叫做砌得了啊嘛，嗰堆以為有聖十字啊嘛，其實係冇嘅，係得 Part 3先有嘅啫。咁我攞出嚟先。神秘追蹤者係以前咧 Coco 買呢個叫唔係，係買呢個卡寶80蚊嘅卡寶先至送一張嘅啫。柏高費尼其實喺 Part 1度出現過嘅已經係，即係話咧柏高費尼同埋呢堆佛嘅召喚師咧，其實係 Part 1、Part 2、Part 3咧係有重複出現過嘅。咁我呢啲攞出嚟先。而家揸住嘅呢一沓咧，其實都係 Part 1度有重複過嘅召喚獸嚟，都係有啲係 Part 2度有喎，我印象中好似大部分都係 Part 1度出現過，佢又再驚你唔夠用啊，可能咁所以又再出多次。咁的確係嘅，如果砌多副 deck 嘅話咧，啲 R 卡可能唔夠用嘅，呢啲爆啊、超力級獸啊呢啲真係會唔夠用嘅。風之人，咁即係話呢堆卡就係 Part 1、Part 或者 Part 2啊。出過，佢而家再整第二 pair 俾你嘅。好，呢個就 cut 到就唔開啦。好，呢個戲肉啊，因為呢堆都係砌得了，同埋咧啲新卡喺度入邊，咁所以真係要非常小心嚟呢次。咁我決定首先將呢個黐立嘅套咧剪爛咗佢先，咁就唔會有卡黐住喺度。嗱，呢個好好嘅示範啦，咁樣咧就可以攞晒啲卡出嚟。補牌卡啦，天奇惡劣啦，頭先砌得了啦呢啲。好，跟住就呢啲佢其實佢原意就諗住啊，即係而家我有10分，我而家11分，依家21分，佢諗住俾佢方便記分嘅，但係我哋而家社會進步，我哋就通常都用手機去 mark 分數，所以呢啲牌就應該用唔着啦。好，水晶龍呢張，中文版嘅閃嘅水晶龍係點樣攞咧？其實咧就係咧要喺幻之章入邊咧抽翻嚟嘅。幻之章當年咧佢啲卡有分閃版同唔閃版，咁有機會再話多啲俾大家聽啦。但係呢張露露芭比，我可能都會攞去揀呢張，因為我的確有副卡組係用佢嘅。好，呢個就係黑暗雷克斯嘅另一個版本啦，效果咧同原版係一樣嘅。好，美麗就係頭先 Part 2入邊出現過嘅新召喚師啦。呢個咧個名太長啦，通常我哋都幫佢改翻名叫重高達 MK2。呢個就 Kamen Rider 森林。
呢張就係成個 Part 3嘅重點啦。殺 SP 封鎖照不能還原，殺背照不能還原。星之能力即係魯巴比或者佛嘅召喚師咧，召喚佢嘅話咧，就可以揀對手天左右 Hell 卡其中一邊封刺。如果對手唔係介夫篇嘅召喚師咧，就效果就更加變為不能還原添。呢張咧就個邪惡軸心啊，喺金蛋嚟講就係配呢個卡明威達森林去做到呢個嘅封刺效果，就係咁樣做嘅呢個。好，頭先行開咗一陣啦。好，咁我而家要做嘅嘢就應該係咧，將呢啲卡入咗卡套先，咁啊以免我呢啲粗心大意嘅人咧整花咗張卡。咁大家稍等一陣啊。咁呢張我就唔會揀嘅，因為其實我知道呢個召喚師好勁，即係阿卡明威達森林好勁，但係咧其實我暫時未有卡做咧用佢住。重高達 MK2 都係啊，佢係好勁嘅，但係我就未有機械卡組嘅。呢個其實幾勁嘅，其實呢個點解咧？第一佢次序值慢，第二佢係咩啊？問號性別問號衰，但係其實呢張嘢咧喺莫哥亞編劇出現過嘅，係咩？佢就萬流天主啊！但係只不過個名唔同咯。好，未嚟呢張我可能都攞去做鑑定嘅可能，咁我就擺埋一邊先。好，雷克斯。呢張未入。仲有2張未入。殺背不能還原。呢張咧我就唔會鑑定㗎，因為呢啲通常都入得，即係入卡組會用嘅呢啲。好，咁咧首先講翻啲重點先。首先就係如果開咗 Part 1、Part 2、Part 3嘅話咧，有啲咩卡係會重複咧？首先就係呢堆砌得了呢啲惡劣天期交換數碼。咁聖十字咧係金蛋先有嘅啫，就千祈唔好誤會。摩路劍我而家 Part 2都有㗎係。咁一堆 R 卡啦，佛嘅召喚師同埋拍高費嚟啦，一啲實用嘅柯照啊喺 Part 3度有啦。咁我而家就趁呢個時間咧，將 Part 1啲卡攞翻出嚟做個比較。咁呢個神之風咧係 Part 1先有嘅啫。好，呢啲就係 Part 1入邊有嘅卡。咁即係換句話講咧，你會見到咧，咦，原來我買咗呢個 Part 1、Part 2、Part 3咧，係真係有機會咧砌到2副卡組嘅。寶牌卡咧有嘅呢度，係啦，大家見到有佛嘅召喚師，頭先話呢個 Part 3有啊嘛。咁 Part 1咧都係有佛嘅召喚師嘅。又有啦。R 卡都會有一批嘅，咁所以其實係會真係做到嘅，只不過 SP 封鎖照就真係冇復刻到嘅佢，即係佢應該話佢冇重複再出多次。咁召喚師方面就珍巴納治就喺呢個 Part 3啦，神大師就喺 Part 1嘅，神大師 Part 1，珍巴納治就喺 Part 3啦。咁你要講咧，佢成個Part 1、Part 2、Part 3撈埋一齊，到底有邊啲新卡係新增咗出嚟咧？咁我都可以而家趁呢個機會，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咁上面呢5張就係 Part 1入邊嘅新卡啦，跟住就要攞 Part 2啲卡啦。咁等我一陣啊。Part 2啲卡呢度，好，跟住有 Part 2啲卡就係
咁有閃版嘅惡劣行同埋有天災。中間呢啲就係 Part 2嘅新卡。咁到最後就係仲有 Part 3嘅新卡。推上少少先，唔夠位。好，呢度 Part 3。咁呢張美尼就係呢個嘅唔同版本啦，同埋修正值咧係真係有唔同嘅。呢個售價30，呢個冇嘅，次序值一樣，效果一樣，亦都因為咁樣樣咧，有玩家曾經當咗佢係兩張唔同召喚師，兩張一齊入個卡組，咁係唔得嘅。其實因為 number 係真係一樣嘅 ，BS002B，BS002。先睇喺度咧個鏡頭，見到 OK 好，就係咁啊！即係而家換句話講咧，台面咧呢啲卡咧，嗱我唔計呢兩張閃嘅版本啦，5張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3，即係話咧 Part 1至 Part 3一夾埋係多咗23張卡嘅。如果唔計劉克斯呢個二圖版咧，就22張啦。咁你話呢兩張一樣啊嘛，咁當你21張啦。咁其實你話多咗21張卡，個環境係咪真係變化好大咧？咁我覺得都算係嘅。點解？因為首先最勁嘅卡係呢張殺背召。嗱，有人催我開門啦已經，我快啲拍埋條片先。第二就係呢個殺 SP 封咗召不能還原。呢兩張卡咧，以前咧你真係冇嘅話咧，係一個死局嚟嘅。即係話有啲卡做咧，你冇嘢殺 S 鎖，冇嘢殺背嘅話，真係俾佢間3打死嘅。咁呢張都係一個好好嘅召喚師嚟嘅魯魯巴比，因為配咗先知能力咧係可以封人哋 Hell 卡，同埋魯魯巴比本身有兩隻光嘅雙性召喚獸咧配合佢咧係可以 power up，就令到個效果咧更加強大。神之福音呢個 SP 卡都顛覆咗SP 戰喺解夫入邊嗰個嘅叫做對弈啦。呢張又係一張好好用嘅卡，因為令到暗召喚獸卡組同埋魔導種咧。個70颱風組合更加強大，最緊要係咩啊？有我哋最中意嘅亞斯提亞大師，封魔導種嘅 Hell 卡，同埋佢大地加8都係一個幾唔錯嘅效果嚟嘅。好，咁俾人吹開門啦，咁我條片暫時就到此為止先，咁多謝大家收睇。